7歲開始打岔，到10歲咧就識舞獅頭，跟住我而家25歲，未停過咯。First look around, play with it. And you gotta act really interested in it. Lift up your leg, down, up, down, swap over. 一路以嚟幾十年咧，我初衷到而家係冇變嘅。咁好嘅中國文化，就一定要去承傳。尤其是喺海外，外國人第一個認識中國人嘅文化，其實就係舞龍舞獅。今日同大家練咧，就練啲小動作。Angela 教佢哋嗰啲動作啊、起獅啊嗰啲，一下一下要生猛啲。其實由細到大咧，都對舞獅方面好有興趣啦。細個嗰陣時候出嚟咧，睇到咁多哥哥姐姐，即係見到好好玩咁樣。細個梗係一啲嘢都唔識，咁而家越大啦，越識理解點解我哋會舞獅咧？點解對中國人咁重要咧？咁樣。當時係用咩方式嚟居留嘅？特別專業技術移民括弧啊！中國醒獅個女慢慢大啦，一路跟住做啦，咁啊有一班徒弟啦，咁就到佢大個識舞嘅時候咧，咁我就話得啦，你哋去負責啦，去安排啦，我想退休啦。個女就話我啦，爹哋你唔可以喎。我話點解唔退得休？爹哋老啦。佢話呢啲係阿爺傳落嚟俾我哋嘅傳統個衣缽。佢話你唔做我做。我越大咧，又越睇得出咧，我哋啲中國啲傳統嗰啲文化咧有啲失傳，咁就想大個咧，所以話想 continue 爹哋個 legacy 啦，咁樣就唔想佢失傳啦。好多傳統嘢我仲有好多要學。Chinese New Year 嗰陣時，過年嗰陣時候咧係比較忙少少，嗰陣時候就辛苦咯，或者日日起身咧，原來腰骨痛啊，又要入去舞啊。不過你舞完出嚟嗰一日咧，見到咁多人咧，又唔一定係中國人啊，有啲西人啊，咁多都嚟同你出嚟慶祝，你都唔覺得有咩辛苦。練獅嘅方面咧，就會每個禮拜咧 try to 啦，練5-6個鐘咁樣啦。不過我哋成日出去舞獅咧，都係用嚟咁樣練習嘅。好似我團隊咩人都有㗎，係嘛？意大利啊、菲律賓啊，或者其他越南啊咁。而家仲發展你有啲跳裝啊，好好睇啊，咁嗰啲有好多人中意學嗰啲，一個藝術咁㗎。其實藝術加咗武術，最主要問題係年青人咧就覺得哇，好多人拍手掌啊咁，嗰種即係成就感嚇。嗰時候就咁嘅情形，所以咧好多年青人學又唔會話會失傳。我自己就一定想噶啦，不過 life 之外有咩問題有咩blockage咧我就唔知，不過我會 try my best。